喺鄉下咧摘咗好多車前草，嗱識貨咧就當係寶，唔識貨咧就當係草啊！嗱車前草咧生成咁嘅，唔係地膽頭啊，用嚟煲水飲咧清暑又解毒。啱喺地度掹翻嚟咧就好多泥沙嘅，一定要洗乾淨。嗱呢個頭咧就剪咗佢唔要，嗱啲爛葉咧就唔好要，放少少鹽去揸佢，因為好多啲蟲卵啊，好多泥沙嘅，將佢洗乾淨。嗱車前草啲花咧都冇掉佢話都一齊煮啊！車前草咧就寒嘅。拍少薑同佢一齊煮，做法咧就好簡單嘅，直接將啲車前草放落煲仔，我哋好似煮涼茶咁嘅方法咁就得噶啦，就將水倒埋落去。嗱每煮一次咧放3、4棵咁就夠噶啦，再放一塊薑，大火煮佢20分鐘，剩低車前草咧可以曬乾佢，浸水嚟飲，就係咁樣直接滾佢10零20分鐘得啦。嚇，就咁得㗎啦？係啊，煲出嚟啲水咧當茶咁飲喎。咁呢啲菜食唔食得㗎？啲葉咧就好老好韌嘅，唔食得嘅。有乜風乜高蜜高嘅咧就好啱嘅。嗱煲10幾20分鐘就得啦。哇，可以聞到好香嘅車前草嘅香味啊！最後放啲迷韌嘅杞子。煲廣東涼茶咧唔使放鹽啦，又唔使放糖嘅。咁呢個車前草水咧利尿又去濕，攤凍咧就可以飲啦。飲起身一啲都唔苦嘅，有少少車前草嘅甘香，仲有少少薑嘅辣味。車前草咧就好多好處嘅，大家記得試下煲嚟飲。